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白髮漁樵江渚上，慣看秋月春風。一壺濁酒喜相逢，古今多少事，都付笑談中。小組報告嘅小組從來都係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。但係有一種人，佢哋分享組員們努力後嘅成果，坐享其成。我哋稱呢個現象為 free ride 之戀。呢一個就係羅倫斯，佢住喺一個好偏僻嘅地方。佢因為喺上一間學校同 free rider 炒咗大鑊，而轉咗入嚟呢一間學校。唔知佢今年會唔會又遇到 free rider 呢？呢個就係阿明。佢細細個就出嚟做嘢，佢好唔鍾意讀書，但係為咗做一份佢自己想做嘅工作，迫不得已今年佢返咗嚟讀書。但係佢呢間學校遇到啲困難，就係 free rider。話說喺大埔有一個人，佢人又生得高，個樣令到你羨慕。佢個名就叫做 Bosco。佢細細個就好鍾意讀書㗎喇，但係弊在因為 free rider 嘅緣故，令到佢要嚟到呢度讀飯碟。今日教嘅內容就到呢度啦，大家冇問題咧。如果冇嘅話，就麻煩同學為你哋嘅分組報告分好組，之後落堂前交個組員名單俾我啦。唉，男人老狗做份 group project 啫，使乜唉聲嘆氣啊？同學，你係？哦，我姓洪啊，明明，你叫我牙明得㗎啦。我最中意咧就係識啲做得嘢嘅同學嘅。咁啊，見你望住份分組表，咦鞋咁，咪睇你咩料咯。我本來咧就係 GPA 爆4嘅人嚟嘅，咁咧姓名就叫林啊，叫 Bosco。咁我本來咧就諗住可以趁呢個成可以好好咁樣讀好啲書，爆個過3爆4翻嚟。結果 free rider 唱亂，諗住想拯救下世界，結果有心無力啊！唔使唉聲嘆氣，我做得嘢㗎。不如我哋針佢好冇？今日成班一齊做大事。好啊！嚟行，你嚟行，Let's go！ 唔該俾本新立面我轉頭仲要揾組員做小組報告。講英文啦！我而家升大學都要講英文嘅咩 ？OK， 你嗌係講英文啊 ，ABCD 餐啊！哦，咁啊 ，A 餐啦，唔該。同學，你係咪未有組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傾啊！可以啊。點稱呼咧？我叫羅倫斯，因為上個成同一啲 free rider 嘈交，所以我就轉咗嚟呢一班。而且我又見到呢一班有好多人都未有組，所以我就過嚟睇下。咁就啱啦！我哋本來都唔夠人一組㗎，只要我哋一齊可以攞靚 grade 嘅話，令到啲 free rider 唔好再傷害咁多同學，咁就太好啦！好，咁我哋就去從長計議下啦。好啊！呢位就係阿明啦，我哋志同道合，一拍即合。
喂，兄弟，我叫羅倫斯喂。兄弟，我哋而家傾緊點樣先可以令到份分組功課做得好啲，等啲同學唔使俾 free rider 害。咁啊，哪有嘅？都係咁嘅。兄弟，難得我哋目標一致，不如我哋結為異姓兄弟好唔好啊？我知道有個地方，咁擇日不如昨日，我哋而家行好唔好啊？好，行啦。好。即係點解會變咗打邊爐嘅呢？我哋應該去準備啲祭品咧，即係豬啊、牛啊、雞啊咁樣咯。師兄啊，咩年代啊，仲祭品？豬啊、牛啊，咪有咯。唉，得嚟啦，開始結拜。Bosco 羅倫斯大名，雖然異姓，既結為兄弟，不同心協力，救同學於 Free Rider 之手，上報學校下安決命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 rap， 但願同年同月同日 rap， 望天後土實踐此心，背義忘恩，天人共樂。名叫林，叫 boss。喂，點啊？